喂，喂，係，好，咁我哋可以開始啦喎。好啊，好啊，介紹一下今次我哋又 zoom 下啦。咁今次嘅陣容啊，就係有阿市場先生同埋阿巴黎兄。阿市場先生同人 say 個 hello 先，不如。好，大家好。係，咁啊巴黎兄啊，巴黎兄上次都有嘅，其實。係，大家好。係啊，咁其實好耐冇見啊呢個組合。咁巴黎兄就近少少見過啦。阿市場先生就真係好耐冇見。咁對上嗰次我記得啦，我抄翻咧係同阿 Starman 一齊出嚟嘅，如果冇記錯，都講緊2019年2月啦，係咪啊？記唔記得？啊，我有一次係食飯啊嘛。係啊，係嗰次咯。我記得。係啦，跟住我記得嗰輪之前咧，2017你已經冇話射博噶啦，停咗啦。之後就係啦，久唔久就講少少近況咁啦。但係就冇再 update 乜滯，咁近排就係啦，近排見你有 update 下嘅角度，咁啊講少少即係嗰啲投資回報嗰啲嘢，所以我覺得又係時候聚一聚咁啦。好啊，係咯，玩個 Zoom 啊！之前有冇睇到我同阿中記同埋阿巴黎嗰個啊？即係我哋又係咁樣 Zoom 玩嗰啲，有啲印象。咁我覺得都幾好啊，咁嘅形式。係啊，傾下偈啦，即係而家啲科技 OK 嘅。好，咁我方便花少少時間啦，介紹下市場先生啫。有啲人可能唔係好認識佢，其實就佢寫博好耐噶啦，即係講緊我諗2006年開始啊，定係再早啊？再早啲，應該再早啲，再早啲2003年到啦。係咯，市場兄係應該係第一代噶啦。係啊，應該係第一代。嗰陣應該Yahoo 都未有啊，好似 Senga 嗰啲啊。最初咧就喺嗰啲叫做討論區嗰度嘅，咁當然當年嘅討論區就唔同啦。當年討論區有個叫做 Free Home 嘅，咁開始嘅。咁後尾咧就應該 Yahoo 咧就整咗個 blog，咁咧佢嗰個就有設計晒啲畫面啦。咁你開個 account 咁就好容易可以寫咯，咁變咗。就喺個 Yahoo 嗰個 blog 度寫，因為你喺 Yahoo 個 blog 度寫咧，咁啲嘢佢會幫你儲低啊嘛。咁如果你喺嗰啲討論區寫咧，咁就比較難儲起啲嘢咯。咁不過後來 Yahoo 都執咗啦，咁啲嘢都冇咗咯。跟住就再轉過去 Blogspot 嗰啲咯。係啦，Blogspot 而家都喺度嘅，不過就好少 update 啦，一嚟工作又忙啦，咁咪小朋友啊，咁你變咗冇咁多時間喺寫作嗰邊咯。係嗱，咁講開市場先生咧，即係最深刻印象就係當年啊，即係零幾年嗰陣，你就好多時講匯豐嘅，咁嗰陣分析到好細嘅，即係嗰啲好 detail 啊，嗰啲數啊。咁咧就搞到直頭，我記得有一輪咧，匯豐有啲乜嘢風吹草動咧，就會訪問你嘅嗰啲報紙。當年呢個咁始終，當年其實股票嘅選擇唔多啦，咁匯豐都係一個好多人會投資嘅藍籌股啦。咁匯豐咧，我最記得咧就係有一年股東會咧，咁其實咧我就應該係17年股東會咧，咁我就喺個股東大會度咧建議管理層回購嘅。係啊，嗰隻嘢。諗住都係盡下人事咁啦。嗰陣時因為係咩咧？因為嗰陣時匯豐被啲市場咧或者啲國際嗰啲大鱷咧，我哋沽空中國嘅工具啊。咁所以嗰陣時咧匯豐股價跌到非常之慘。咁我就喺股東大會嗰度，又好彩我舉手，佢又叫我起身咯。咁我就建議嗰個管理層回購啦，咁點知佢又肯接受，跟住佢好快咧就批准咗，咁啊真係回購咗咯。係啊，我記得嗰個全城焦點啊，變咗即係嗰個Weibo爭光啊，我覺得真係。係啊，嗰次都引起一陣轟動噶。係啦，咁咧另外即係其實唔止同阿 Starman 嗰次食飯嘅，我記得即係再後少少咧。有一個分享會嘅，咁又好似巴黎兄有份搞添嘅，咁又係市場先生嗰啲臨告別寫 blog 嗰啲，咁啊好似搞過幾堂嗰啲咁嘅分享會，咁嗰度咧，我記得我都有 join 過一次，
咁就聽過你點樣解釋由譬如金融海嘯之後咧，由嗰個金融股就開始轉型，又去到嗰個斯洛斯嗰啲咁嘅資產型嗰啲咁嘅股票，即係對佢哋開始轉你嗰個投資方向啊？因為自從金融海嘯之後咧，咁嗰個金融業咧，尤其是匯豐呢一種國際銀行咧，咁啊受到打擊嘅，咁變咗咧就要轉型啦，咁啊睇下，咁啊就係斯洛斯都係巴菲特啊嗰種嘅風格，咁雖然佢兩個有差異，但係都係有好多共同之處嘅，咁所以嗰次咧就分享下點樣用斯洛斯嗰種投資方法啦，嗰種風格啦，咁有一排都 OK 嘅啊。咁當然近年嗰個香港股市其實逐漸被邊緣化咧，咁有啲細股咧就係因為本身香港嗰個資金已經少㗎啦，咁更加少錢咧會去流入嗰啲細股嗰度，咁所以呢幾年都係大股為主咯。咁你見到依家香港雖然好多嗰啲大型公司嚟咗香港上市，但係你睇翻每日嘅成交，好似今日咧得1300幾億，即係其實係好唔對稱嘅。即係其實你會見到資金似乎係即係拋棄緊呢個港股啊，即係好多人都話唔買港股啦，買 A 股啦，買美股啦，即係所以嗰啲細股就更加少資金會去關注咯。OK。嗱，我介紹市場先生就介紹到呢度啦，咁希望啲人即係唔識市場先生，起碼對佢有啲認識先啦。咁啊，巴黎兄嗰邊咧，其實我就引薦佢入嚟咧，即係邀請佢入嚟咧，個身份有少少似一個嘉賓主持嘅。咁今晚主題就係同阿市場先生傾嘅，即係嗰啲近排對啲板塊嘅睇法。咁啊，市場先生就認識到呢度啦，大家對佢個即係我個介紹。阿巴黎兄有冇補充啊？即係其實即係可以補充下，上次同阿市場兄咧就即係搞嗰個史洛斯啊，嗰個係啊，都三四年前啦。嗰陣時好似係2016定17啊，咁上下啦。17我睇翻係啊，因為我寫咗篇 blog 嘅，應該17年。其實嗰段時間亦都係阿市場兄都睇得好準啦。即係嗰陣時啲資產股咧，就係有一陣熱潮嘅，都幾耐下嘅持續。咁好多嗰啲細價嘅資產股喺嗰段時間咧，都升得幾好嘅。如果喺嗰段時間咧，即係可以留意呢個板塊咧，嗰段時間就真係收穫係唔錯。咁而家就正如阿市場先生兄講啦，啲香港港股啊，啲資金都即係好缺乏啦，咁變咗咧就而家就冇乜運行噶啦，應該就OK。嗱，咁樣就去到即係我諗有人即係聽過嘅故事，或者阿市場先生真係嗰啲諗法咧，去到2017年可能就無端端停咗，跟住咧而家就正啦嚟個 update。咁究竟而家2022年啦1月開始咗啦，究竟阿市場先生而家留意緊啲乜嘢板塊咧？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嗱，咁首先咧，我就想分享下啦，即係未必啱嘅個人意見啫。就我就覺得有幾個板塊咧，就曾經咧風光過嘅，咁但係咧你知時代都一路咁樣進步啦，咁變咗有啲嘢咧，其實就翻唔到以前噶啦。咁所以有啲板塊咧，我就覺得我自己就會比較謹慎啲啦，因為咧係的確有啲嘢係發生咗咯，咁變咗唔可以再用以前嗰個眼光去睇嘅。咁譬如咧，即係我自己都以前都好中意，同埋都研究幾多嘅內險啦，內險呢個行業啦。咁我就覺得內險呢個行業咧，最光輝嘅時代咧，其實就已經過去咗噶啦。咁首先咧，我就想分享下一間保險公司佢點樣賺錢啦嚇，咁先至再講嗰個行業嘅發展啦。咁其實咧，你買一張壽險保單咧，
保險公司咧其實係會用一啲嘅精算假設咧，咁佢要計出咧究竟呢張保單咧需要嘅佢叫做壽險準備金啦，咁就會稱之為最佳估算嘅壽險責任準備金嘅，即係話佢用個精算計咗出嚟，應該呢張保單要賠幾多錢嘅，咁呢個已經係佢用佢最佳嘅可以做到嘅估算去計出佢嗰個壽險準備金。咁但係咧，就算你係用一個最佳嘅估算啦，咁始終佢都係用一啲精算假設啦，即係牽涉到好多假設嘅條件落去啦，咁都可能計錯數嘅。咁所以咧，佢會再保險啲咧，就額外再計多一個叫做風險邊際嘅。咁風險邊際就係話萬一計錯數，咁咧都有多一嚿錢咧就補翻落去。咁理論上咧就應該夠賠嗰張保單噶啦。咁但係咁保險公司要賺錢噶嘛，咁所以佢又會計一嚿嘢咧叫做剩餘邊際。咁剩餘邊際咧就係一張保單到佢真係賠咗完結啦，咁保險公司賺嘅錢咁所以你會見到一張保單咧係有三嚿嘢嘅，一個咧就係最佳估計嘅呢個責任準備金，一個咧就係風險邊際，一個咧就係剩餘邊際。所以保險公司賣一張保單咧，佢其實咧佢就會收到啲保費啦，咁呢啲保費咧再加埋去利用嗰啲保費咧去投資嘅收益咧，就會變成三嚿嘢啦。就我頭先講嘅嗰三嚿嘢，就係最佳嘅估算嘅準備金啦，風險邊際啦，咁同埋剩餘邊際。咁最理想嘅情況咧，就係到佢要真係要賠嘅時候，如果最佳估算嘅責任準備金已經夠賠啦，咁保險公司咧就會賺兩嚿嘅，就會賺嗰個風險邊際同埋剩餘邊際。呢個就最理想賺最多嘅。咁其實正常嘅情況之下咧，就應該係要兩嚿加埋先夠賠嘅，即係話咧就應該係嗰個最佳估算嘅準備金加埋你個風險邊際，咁夠賠一張保單啦。咁保險公司咧就會賺嗰個叫做剩餘邊際。咁但係咧最壞嘅情況咧就係咧有啲嘢發生咗啦，超出你當初嗰個精算時候嘅假設啦。咁咧佢就可能要連剩餘邊際咧都賠埋出去，咁先夠賠。咁呢個咧就係最壞嘅情況。咁所以咧大家要明白咧，佢計算一張保單咧，佢個精算嘅假設咧就有啲條件嘅，包括咧佢有啲假設，你嘅投資回報率係幾多啊？你嘅死亡率係幾多啊？你嘅法定率係幾多啊？你嘅退保率係幾多啊？實際發生嘅咧同你假設咧係會有偏差嘅。咁所以你會見到保險公司咧，佢其實差唔多每年咧佢都會有啲調整嘅，即係話咧佢之前假設錯咗，咁佢就會調整噶啦。咁所以你會見到點解香港啲保險股嗰個 PEV 咧，即係個股價與內涵價值係低過1倍嘅咧？咁就係因為咧市場覺得你嗰個精算假設咧唔準啊，咁所以咧佢就要打個折扣落去。所以咧保險公司賺錢咧理論上咧就係睇住嗰個剩餘邊際嘅，即係話佢剩餘邊際嘅釋放就係一張保單帶俾保險公司嘅盈利啦。咁剩餘邊際咧就係好似一個水池咁樣嘅，即係你每買一張新嘅保單咧，咁佢就會加咗剩餘邊際落去呢個水池嗰度。咁你每張保單一賠償嘅時候咧，咁佢就好似出水啊，個水池出水，就係嗰啲剩餘邊際咧就會釋放出嚟變成一個盈利嘅。所以就要睇你究竟入水嘅速度快啊，定係出水嘅速度快啦。咁入水嘅速度咧，就係要睇你賣保單新保單嘅嗰個增速。出水嘅咁就要睇你個保單嗰個賠償事件有冇發生啦。咁通常你都要預佢發生嘅。咁所以咧就出水就會出，入水亦都會入。咁視乎邊一個嘅增速快嘅啫。咁所以咧最緊要咧就要睇住咧嗰個新保單呢個銷售情況啦。咁
所以最核心咧，你買保險股最核心咧就要睇嗰個叫做新業務價值。新業務價值咧就 MBV， 就係入水啊，即係就係主宰入水嗰個速度。咁嗱，咁你會見到咧，以前嗰啲內險股咧，曾經係好輝煌嘅，好輝煌咧就係話佢嗰個新業務價值咧係增長得好勁嘅。譬如平保啊，咁嗰啲咧增長得曾經好勁啊。咁點解會增長得勁咧？咁其實咧係有兩個因素。第一個因素咧就係叫做代理人，我哋稱之為代理人嘅紅利。咁咧就係整個行業咧，包括國壽啊、平保啊，佢哋都經歷一個階段咧，都幾多年啊，就係叫做代理人嘅紅利。咩叫代理人紅利咧？就係話你每年都有啲新嘅代理人入職噶嘛。咁其實香港都係嘅。如果你有朋友做呢個保險代理咧，咁通常咧佢開始做嘅時候咧，佢自己就會買一張保單啦，跟住佢叫埋屋企人又買啦，即係身邊嘅朋友又買啦，跟住朋友嘅朋友再介紹又買啦。咁你會見到一個人入嚟咧，就算佢即係乜都唔識咧，佢都可以有啲保單咧係貢獻俾間保險公司嘅。咁呢個就叫做代理人紅利啦，就係只要你不斷咁有新嘅代理人加入你間公司，你個保費一定會增長嘅。咁至於你持唔持續就另一回事啦。咁但係問題就係過去一段時間咧，佢每年嘅代理人都不斷增加啊嘛。即係就算嗰啲代理人其實最終佢發覺佢都唔識賣保險嘅，佢都唔適合做嘅，但係唔緊要，佢走咗咧，一個走咗，有更加多嘅人再加入，咁所以咧佢永遠個保費咧都係向上嘅。就算嗰啲保險代理人其實佢唔係好識賣保單嘅，都冇問題。只要你不斷有新嘅保險代理人加入你間公司咧，咁你嘅保費咧就會有增長。咁事實上咧，可以用一啲數據啦嚇，譬如平保為例啦嚇。咁我手上嘅數據咧，平保佢係應該冇記錯嘅話咧，佢應該係2004年年中啊，應該6月幾嗰陣時上市嘅。當年嘅平保代理人數目有幾多咧？我印象中大概應該係10幾萬到嘅，10幾萬人到啦。咁去到2015年，佢個代理人數目咧已經係去到87萬人。OK。當年如果你同比2014年咧，佢個代理人數目咧就增加咗36.9%，即係大概37%。咁佢當年嘅新業務價值咧就增長咗40.4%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咧，新業務價值同個代理人數嘅增速咧就係差唔多嘅。差唔多，咁然後去到16年啦，16年咧，平保嘅代理人數咧就去到111萬，就增長咗27.6%。咁當年嘅 MBV 即係新業務價值咧就增長咗32.2嘅。咁啊去到17年咧，個代理人數進一步增加，去到136萬，138.6萬。咁啊增速咧就有24.8嘅。咁當年嘅新業務價值咧 MBV 咧就增長咗32.6嘅。咁啊去到18年咧，平保個代理人數咧進一步再增加141.74萬，但係咧你見到增速就放緩咗噶啦。咁啊只係增長咗2.3。咁當年嘅 MBV 咧就係增長咗7.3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嗰個疲態已經出現啦，就係佢個代理人數嘅增速咧就已經係大幅放緩啦。咁佢個新業務價值咧增速亦都係放緩嘅。咁去到19年啦，佢個代理人數咧就係下跌啦，開始下跌，係116.69萬人，係下跌咗17.7嘅。咁但係當年嘅 MBV 咧都有5.1嘅增速啊。咁呢個咧就係佢賣嘅保單係可以抵償到個代理人嘅下跌啦。咁但係始終咧，如果你計 MBV 嘅增速咧，都係跌咗噶。雖然有增長，都係跌咗，由7.3跌到5.1。去到2020年啦，佢嗰個代理人數咧係再跌多12.3%。然後當年嘅呢個 MBV 咧就下跌34.7%。跟住21年啦，21年只係去到中期啦，因為末期未公布啦。
佢就下跌咗139萬。咁啊18年咧就141.7， 20年咧就19年咧就123.3，去到19年咧就116.7，去到21年嘅年中就跌到87.8。即係你見到咧，佢嗰個代理人數咧就已經係見頂回落，而且回落得比較快啊。咁啊點解咧？第一就係個代理人紅利已經完咗啦，即係你冇咁多人，即係你唔可以一路咁膨脹落去噶嘛。咁你已經去到百幾萬人啦，咁已經見頂啦。咁所以呢個代理人紅利咧就係消失咗啦。咁第二咧就係個賣嘅保單嘅類型咧，亦都係發生咗一個變化嘅。嗱，以前咧啲內險公司咧，佢賣嘅保單咧，其實係大部分咧，我哋稱之為叫做理財型嘅保單嚟嘅。理財型嘅保單咧，其實嗰個份量咧係主要係投資型嘅，你可以當佢投資型嘅理財型同一樣嘢啦。即係其實嗰啲人買保單嘅目的咧，其實唔係為咗保障，佢主要目的咧係為咗投資嘅收益嘅。咁嗰啲保單咧，有啲特性嘅，就係第一，嗰啲保單嘅額咧好大嘅，因為你投資咧你就好肯買幾百萬啦，都冇問題，因為投資嘅意思即係話幾年後可能5年後你就攞翻嚿錢翻嚟啦嘛，加埋回報啊嘛，即係資產配置咧，當擺嚿錢喺嗰度，當資產配置當投資。咁所以咧，佢好願意咧，成個身家份內都唔緊要，因為咧始終保險公司呢啲咁嘅嘢都係成日叫做國家背書啊嘛，即係你唔會因為買保單而變咗嗰間公司唔賠俾你噶嘛，即係佢應承咗個條款啊，有幾多回報，到期佢一定會俾你噶。如果唔俾你，咁就大鑊啦，就會發生社會事件。咁保險公司都唔會咁做，佢應承得你咧，佢就算蝕錢。你記得當年咧呢個國壽啊、平保上市嗰陣時咧，就有啲叫做負內涵價值嘅保單嘅，即係話佢當年賣嘅保單咧，其實蝕錢嘅，但係佢都要照賠俾佢嗰啲客嘅啊。所以內地咧嗰啲買保單嘅人咧係好放心嘅，即係你應承咗佢咩回報，佢就信你到期你會俾翻嗰啲回報。咁事實佢都要俾啊，就算佢自己蝕錢佢都會俾嘅。咁所以咧，佢當年賣呢啲咁嘅理財型保單咧，係第一好容易賣嘅。所以點解啲新人一入嚟咧，佢做得到咧，就係佢都係賣嗰啲理財型啊嘛。咁理財型點解容易賣咧？就係因為咧，佢哋只要搞一啲咁嘅叫做推銷會啊、推介會咁，咁一下子咧就可以一場咁嘅推介會咧有200-300人參加都得嘅。咁你只要喺台上講啲嘢好簡單，你只要話俾啲潛在客戶聽。你自己話俾佢聽個回報率幾多咁就得噶啦，咁啊好容易計數嘛，係咪？你話有8厘回報嘅，咁你咪知咯，我俾100萬你8年回報，咪每年有8萬蚊，即係好容易聽得明嘅，又好有信心去買嘅。所以咧，當年賣呢啲咁嘅理財型保單咧，係好容易賣嘅。咁但問題就係後尾咧，嗰個政策改咗啊，即係佢就唔可以再賣呢啲咁嘅理財型保單，或者話佢係要逼佢咧轉型。轉去咩咧？叫做保險性保啊嘛，即係話你係要買一啲保險就應該係保障型嘅，咁你所以就要轉型去賣保障型啦。但係轉型去賣保障型嘅咧，係有好大嘅分別，同埋有好大嘅難處嘅。因為咧，第一保障型嗰個保費咧會低好多嘅，即係可能一個理財型嘅係100萬咧，一張保單咧。啲人都好願意買咧。你一個保障型，因為保障型係差唔多係一個消費嚟噶嘛，即係你嗰年冇事，你嗰個保費就冇咗嘅。咁可能佢個保單咧個保額咧，即係講個保費啊，就可能由100萬變咗得1萬或者2萬，咁即係爭好遠嘅。即係你要買好多張保單，先至等同於即係我哋知買好多張保障型嘅保單。先至嗰個保費先至等同於一張理財型嘅保單，咁對於一個代理人嚟講咧，佢係難做好多嘅。同埋保障型保單咧，第一嗰個顧客願唔願意買嗰個願意程度好低嘅，因為保障型始終會複雜好多嘅。即係你又話俾佢聽，你首先你要說服佢點解你要買一個保障先啦，係咪？你要佢覺得我好地地做咩要買一個壽險啊？點解好地地點解要買一個醫療啊、重疾啊嗰啲啊？咁加上近年內地經濟冇咁好咧，好多人咧個收入咧就係減少咗嘅。
咁通常你收入減少咧，你要減少啲支出咧，你就會減少一啲冇咁迫切嘅支出嘅。即係你一定會減咗啲咩保險啊？保險講緊你可能幾廿年後先至會發生嘅嘢。咁眼前嗰啲都係要首先顧住眼前啲嘢先嘅。所以你一個家庭要減少嘅開支咧，一定係減少一啲未來，即係為咗未來而準備嘅嘢咧，咁就會首先被減咗噶啦。咁所以咧，點解近年內地嗰個流險公司嘅保費都係賣唔到咧？嗱，啲保單賣得唔好咧，就係同呢一個原因有關嘅，就係個經濟咧差咗，嗰個居民嘅可支配收入係少咗嘅。咁所以咧，佢難銷售呢啲保障型嘅保單嘅難度咧係非常之高嘅。咁亦都解釋到點解啲代理人數會急劇下跌，因為啲人做唔住啊嘛。即係你做唔住嘅，你生存唔到嘅，即係你連生活都搞唔掂嘅，咁你就會走嘅，你就會離職嘅。所以加埋咧，做保險唔好揾，咁就要轉工。係啦，因為始終佢要生活噶嘛。如果你賣保險嘅人工仲少過送外賣，咁我去送外賣啦，我做咩要做代理人賣保單啊？咁所以咧，同埋依家多咗你揾錢嘅機會啊嘛。你咩啲人開個咩網台啊，up 啲嘢啊，或者自己買嘢啊，即係你多咗啲機會咧。交稅都交10幾億嗰啲。帶貨嗰啲，因為咧你多咗好多機會嘅，咁你就唔會話我一定要去做代理人賣保單啦，賣保單又賣唔出，係咪？咁同埋如果你賣唔出嘅，你就算你想留低咧，啲保險公司都踢你走嘅，因為咧你貢獻唔到嗰個新業務價值俾佢咧，咁佢又唔要你，咁你自己又留低唔到，又食唔到，咁所以咧個結果咧就係想講嘅咧就結果。就係第一個代理人紅利咧就已經過去咗啦。第二嗰個保障型嘅轉型咧，係事實係令到受到嗰個經濟嘅影響咧係大咗嘅。咁所以咧，暫時仲未見到呢一個保單，即係新保單咧係有復甦嘅跡象。即係佢跌得多咧，佢可能都會升。咁但係呢種升咧，只係一個跌得多嘅反彈咯。即係如果你一個行業你係冇增長嘅前景嘅話咧，咁佢就唔能夠再好似以前咁。以前曾經一段時期咧，保險股嘅股價係節節上升噶嘛。咁但係意思即係話，如果你一個行業已經唔能夠去翻一個增長嘅趨勢嘅話咧，咁你個股價只會係有波幅冇升幅，就唔會再好似以前咁咧有一個向上嘅趨勢嘅。咁未來就要觀察住究竟嗰個新保單，尤其是新業務價值能否轉跌為升咯嚇，暫時未見到呢一個情況出現啦嚇。咁呢個就係我對保險板塊嘅分享啦。係想問翻頭先講咧，就係個保險嗰個類型轉型嗰度咧，即係變咗保障型啦，原本理財型嗰個原因係咩啊？嗱，原因咧就係咧嗰個其實。嗱，理財型咧係對保險公司咧係不利嘅。因為理財型第一佢其實佢賺嘅錢唔多。第二咧，理財型咧佢通常咧去到一段時候，可能3年、4年、5年咁咧，佢就會突然間咧，啲人咧就因為你個期到咗啦嘛。我唔知你有冇買過一啲儲蓄型嘅一個保單咧？其實佢可能5年就完咗噶啦。咁即係譬如你今年俾錢佢，5年後咧佢會俾翻你嘅。咁變咗對於保險公司咧，佢會突然間有一年咧就會集中去支付一啲到期嘅保單啊。咁另外咧就係其實呢啲保單咧個價值好低嘅，你只係會好快得到一啲現金流，但係一段時期可能幾年後，你又會突然間會好多現金流要流出嘅。咁所以呢一個對一個保險公司咧，其實唔係好事嚟嘅，而保險公司咧應該係向保障型嗰邊去發展嘅，同埋咧係曾經有一啲公司咧，佢就係掛住佢就係利用呢一個保險公司可以快脆咁樣攞到好多錢，即係我唔想講乜嘢公司名啦，就係出現過一啲咁嘅保險公司，佢賣好多好多啲理財保單，跟住佢就係咁買資產。甚至去到海外買資產啊，咁啊，結果係會出事嘅啊。係，所以咧，
逢親你有一啲咁樣引致有金融嘅系統嘅風險咧，咁最終咧都會受到呢個監管，同埋去到有政策出嚟咧控制你嘅。咁所以咧近年去到嗰個保險業嘅一個趨勢咧，都係叫做保險承保，係應該咧係賣保障型嘅保單為主嘅。咁同埋佢其實佢有啲叫做上二代，而家去到上二代二期啦。咁佢有啲去點樣計算你個負債啊，計算你個資產啦，計算你嗰個保險嗰個償付率啊，佢係會控制到令到你咧係會傾向於買呢個保障型嘅。因為如果唔係咧，你嗰個償付率咧個比率咧，你計出嚟會好低嘅。咁你低得滯咧，佢係會停止咗你嘅業務嘅。咁所以咧，整體個行業嘅趨勢咧，都係向住保障型嗰邊去發展噶啦。哦，即係撥亂反正嚟嘅，呢個係。係啊，通常個行業都係咁嘅。初咧，佢就會放任你咧，好鬆，定到好鬆，等你發展先咯。即係等你初就以規模為主嘅。即係好多行業初期發展都係規模先啦。咁你當你規模大到咁上下咧，咁佢就會監管你咧，向嗰個叫做向強度嗰邊轉型噶啦。即係初佢一定要定到好鬆，等你個行業發展咗先。發展到某個一個規模之後咧，咁佢就會監管你，令到咧你向嚴謹嗰邊，向點樣講咧？即係向你真正嗰個行業需要行嘅嗰個方向去行啦，先做大，後就逼你做強咯。咁你做唔到強咧，你就會被淘汰啦。咁但係一個行業最初你唔可以一開始就要你做強嘅，咁你就好難發展。所以一開始一定係大咗先，大完之後咧就要做強。咁都係好多內地好多行業都係咁嘅，先做大後做強，都係咁嘅模式噶啦。咁依家就去到要做強嘅階段啦，因為其實內險發展到今時今日都好多年啦。佢2004年當初平保啊國壽上市嘅時候，差唔多係一個好似個小朋友咁啫嘛。咁但係到今時今日都好多年啦。而家好大隻啦。係啦，所以而家行業向呢個強嘅呢一個保障型嗰邊發展咧，都係一個適合嘅時機嚟嘅。咁但係對股價就未必係好事啦。明晒。阿巴黎兄有冇咩評論補充啊？其實咧，我就對電力股唔係，我就對，我真係好心急啊，想聽電力股，所以而家咗電力股。其實我係對保險股咧，我其實就唔係睇好嘅。都係我唔係好似市場先生兄咁熟悉啦。咁我都係睇到佢個趨勢啦，即係嗰啲新業務啊，各方面增長唔係好高啊。同埋都唔係講緊係一段時間喎，係唔係即係偶一時間喎，係都有一個持續嘅。即係個勢頭啦，已經去到呢個勢頭。同埋咧，好似話平保有啲高層嘅變動啊，可能亦都係市場興話嗰啲新入職嗰啲員工啊，唔知係咪因為咁嘅原因咧，亦都減少咧。咁其實我最中意聽咧，即係我一路等住咧，就係個電力股，因為市場先生兄咧，佢話今年咧就係靠佢食糊啊嘛。咁咧就即係我想即係了解下市場先生兄咧，即係佢嗰個電力股咧嗰個睇法係點樣樣咯，同埋就即係呢個板塊咧，同埋即係而家國內咧都成日都講緊係話潔淨能源啊。即係中國咧，就係個 roadmap 咧，就係話2030咧個碳中和應該要達到峰值啊嚇，2060咧就直情碳中和啦。咁呢個同嗰啲電力股咧有冇啲即係有關係啊？同埋即係我哋買嘅電力股咧，應該係集中點樣睇法咧？咁睇下市場先生嗱，佢先講咗呢個內險啦，就好似都唔係好睇好。咁睇下佢想講邊啲先啊？可能講晒啲唔好睇好嗰啲先，定係點啊？阿市場先生，跟住仲有咩板塊分享下？咁可以分享電力板塊嘅。
Thank